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啦，咁啊個市呢1分鐘好似回得比較快少少啊，22,000準備係咪睇下要試一試穿佢啦？而家2025啊，升緊117點啊，電話方面已經打俾天后噶啦，Hello天后 ，Hello 大家好。咁就啱啱啲 connection 有啲少問題啊，咁啊，我見阿天后今日同我講話，個市嗰個 EAS 係咩嚟嘅？有冇解釋下？即係22,000。嗰個係其實你每一日都會有個 EAS 嘅，我哋叫做結算價啦。咁嗰個結算價，其實每個禮拜5都有啲周權㗎嘛。個周權結其實會有啲影響嘅。係。咁而家咁今日大概啲周權係 between 喺22,000至到22,200咁上下。咁你上晝其實做個高位咧，佢而家大概個結算價就喺22,100附近。係22,100附近，我見你話即係呢啲位期結對即係大戶嚟計最着數啊嘛？你話係嘛？乜嘢？你話如果係翻呢啲22,200、22,100附近對即係期結係其實最好啊嘛？呢啲位其實所以應該呢啲位附近。其實個莊係贏晒，佢殺晒 call put 咯。如果周權計，咁如果你月權咧，你睇成個月嘅咧，就其實都係咁上下。反正就阿天后同我講話，如果去埋個0.618，即係22,700幾，即係補晒裂口之餘，再叫做係 overshoot 咧，就沽佢 whole family 啊嘛，又係嘛？係啊，都係噶啦。即係點睇都好。你而家其實都係啲消息整嚟整去啫，冇啲咩事嘅，又唔係完全話大家講掂晒數先。係。即係又唔係講掂數得嚟，仲要補晒呢個跌3,000點嗰日嘅裂口，咁都好有誘因要沽佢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總之佢企唔到228咪沽咯，沽佢 whole family 啦。但係假設其實因為22,800係條50日線嚟噶嘛。假設佢又唔到，咁啊下個禮拜翻嚟期結都係22,000附近呢啲位，咁可以點樣去睇後市咧？即係如果你話我覺得如果佢又譬如佢企到21啊呢啲位，佢又唔係好差嘅喎。都仲有機會向上望係嘛？意思係？係啊，你都係上面有個裂口㗎嘛。因為暫時好似而家大陸都好似電話都唔使打俾你啊，都費鬼事騷你啦。咁啊，你話貿易戰嗰度啲比較，大家之前一路反制啊，互相喺度。即係埋身肉搏嗰啲嘢又冇乜啦，即係短期內係咪一如？喂，就算我覺得佢哋真係有傾都好啊，你唔通你講幾通電話你會搞掂咩？係咪先？可能講幾個月啦，起碼。所以如果真係再彈就沽，咁不過就企到乜嘢位最好就忍下手啊！如果係淡友咁計。我諗如果228都企埋，你就唔好沽住啦。但係我唔覺得佢短期有咁嘅本事企上23,000住，因為我估佢都係喺度 strip 或者去一個大型嘅 box 度行。係啊。你20,000至23,000呢個 box 入邊呢3,000點都要上落。你覺得短期內係有機會上埋23,000添？你話？咁你都 overshoot 有乜咁出奇？到228至23,000。但係我自己睇有228應該未必過到嘅。咁如果短線上唔到去回嘅話，有冇話穿咩位可以追沽啊？落去而家好多人想開淡噶啦嘛。唔想開淡咩？不如忍下等埋結算先，唔得。冇㗎，嗱先唔好理佢結唔結算。如果齋睇恆指位嘅話，有冇話邊啲位最好要有 support 穿咗就要小心啊？有冇啊？其實而家你可以試沽噶啦，你最多佢咪企翻個21嗰條5週線，你咪閃咯。不過你個 weekend 我唔知啊，你知我唔興噶。睇住邊條線啊？好短序噶嘛，我慣咗。你話睇住邊條線啊？5天線，5天週線。5週嚟嘅。係 ，OK。係啊，同埋嗰個頭先我同你講嗰個反彈嗰個0.522,067啊嘛，現貨。係啊，嗰個0.5嚟㗎嘛。係啊，不過佢其實喺度每下啫嘛，做咩啫？冇嘢啊。唔知喎，頭先呢一下對得都幾急下喎。係咁噶啦，你仲要加埋轉倉。
喂，成日都係咁嘅喎，一到期指結算前2日一轉倉，就有嘣一聲佢同你扯幾十，嘣一聲就懟你幾十。嗯我唔覺得有咩咁出奇喎。嗯。喂，頭先你同我講話做咩？咩啊？原本諗住下個禮拜翻嚟，而家唔翻啊？定係點啊？我唔係啊，我今晚翻喎。今晚翻香港，係啊，跟住下個禮拜又翻去。唔係啊，未啊，1個月啊。哦，即係你留喺嗰邊都夠耐啦，而家玩完啦係嘛？去台南。係啊，留成個月，我咪翻嚟香港1個月先咯。我見你打晒卡咁啊嘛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叫你嚟台南玩，你又唔嚟？冇啦，太貴啦，大佬 Easter 同人哋逼又要搭飛機。係咩？咁啊算，其實係嘅，啲長假出門好戇居。阿 Lino 同我揾過啊，即係成支4000幾蚊。4000幾蚊啊，4、5千蚊。啊係啊， 4000幾蚊機票咁癲咩？係啊，因為你臨時急先。咁算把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就後尾就諗住費事啦。係啊，好唔好玩啊？咁啊，下次啦。去咗邊度玩啊？台南啊嘛。有咩玩？哇，好 Q 多香港人。係咩？台南全部廣東話。我唔係啊，我有朋友喺嗰邊啊，我哋過去食飯飲酒啫嘛。哦，咁我梗係知啦，所以我為咗避開你，我唔想飲酒嘛，所以唔嚟咯。咁咩？係啊。咁我見你去啲咩嘛？名勝古蹟咁咯，我見你啲相係。咁去下啦，古城嚟噶嘛，台南。係咩？台南係古城嚟噶嘛？我唔知喎。有。其實最初啲人一去到台灣嘅時候係喺嗰度先嘅。係啊，即係嗰陣時即係走佬啊。係啊。唔係台北嘅，係台南嘅原來。台南先嘅。所以你見台南啲街啊啲路好窄㗎，因為你以前唔會遇有汽車呢樣嘢噶嘛，你只會得馬車嘅啫嘛。喂，我想問你啊。咩啊？你有冇個股推介啊？個股啊，唔好意思喎，早幾日我已經講話，如果要買嘅買騰訊、阿里巴巴升晒噶咯喎。咁有冇個股推介 put 啊 ？put， 喂，唔好啦啩，啱間去 weekend 一個唔知咩事，你翻嚟又俾人夾噶喎，有機會。而家個股嘅話冇乜可以夠水位再買啊？你意思係？我覺得。即係呢啲位你2萬嘢，你真係 call put 都有啲難。係啊，等下先啦。你 put 你俾人夾幾百，你頂到先。因為我成日見你 IG 咁多個股推介啊，喺度梗係問定你㗎啦，喂大佬啱唔啱啊？有啫，嗰啲美股嚟嘅大哥啊！咩啊？我唔通我睇錯咗第二個股？係美信女？佢話美股嚟嘅。唔係淨係美股啊，港股都有啊，我見。好少啦，唔係多啦。少啫有啊。都唔係即刻噶嘛，我知唔係即刻啊，而家咁唔係即刻咯，我而家忍咗好多次先問你嘅。你鬼叫你個直播喺星期5咩？星期5我一定唔會推介股票，要過個 weekend。禮拜1答你。好啊，禮拜1必一隻俾我啊。好，禮拜1答你。好啊，好啊。喂，咁啊，仲有冇咩其他嘢想 share 啊？冇乜啊！禮拜5月翻嚟揾你同新芬食飯啦，我成個月喺度。OK，好啊，好啦，好啦。OK。佢哋話我啲係收費嘢嚟㗎，唔可以喺度講啊嗰啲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。